介紹下大家用喺呢個韓國嘅專利產品，佢個名叫做 AnyLock。嗱，顧名思義 ，AnyLock 嘅意思咧就係將佢嘅包裝袋，任何嘅包裝袋、食物袋就可以變做一個密實袋、一個密實盒。佢唔需要再好似你哋喺屋企咁用一個揼一個，呢啲又嘥錢又唔環保嘅密實袋，呢啲又瓦掟又唔方便嘅密實樽。嗱，用法好簡單嘅啫，就咁將佢任何嘅食物袋、包裝袋將佢接一接，接完之後，成支棍佢冇膠邊、冇開關、冇彈弓㗎，就咁喺呢個水珠櫃入邊將佢接一接入去，穿落去，拉埋就可以做到一個密封保鮮嘅效果咯。咁唔單止係咁啦，佢封一包又得，佢封兩包亦都得，橫封亦得，斜封亦都可以。咁有時媽咪食唔晒嘅糖水，飲唔晒嘅湯，亦都唔需要好似以前舊式咁樣，成個煲封張保鮮紙，成班擺落個雪櫃入邊，又污糟啦，而且容易倒瀉，又臭味。嗱 ，AnyLock 嘅好處咧就係將佢鎖氣鎖命，保鮮密封，去到100%，佢已經係攞咗專利㗎啦。就咁拉出嚟，將你飲唔晒嘅湯、食唔晒嘅糖水擺落呢個微波爐保鮮袋入邊，咁佢由零下20度去到130度，就咁拉出嚟。嗱，你睇下幾簡單方便，而且乾淨衞生，拎到邊飲到邊。由雪櫃成包擺出嚟，直接擺落微波爐叮，或者好似我咁樣，就咁成包做翻熱佢就可以食得。唔單止係咁啊，佢仲可以當飯盒。樓下擺飯，上邊擺餸。而家中環好多姐姐，韓國、日本都唔會再攞飯盒翻工，就咁喺公司擺一隻碟，擺一隻羹，下邊擺飯，上邊擺餸，成包擺落微波爐叮。食完之後就咁摺埋個袋就可以翻屋企。記住啦，呢個袋唔好同我用一兩次抌咗佢。呢個袋係我哋今日送俾你嘅，叫做微波爐保鮮袋。呢個袋係一個專利嘅設計。轉頭話俾你聽佢有咩好處。佢除咗可以當一個湯袋、一個飯盒。甚至你可以當係一個冰袋擺落雪櫃度做一個冰袋效果之外，佢係一個專利嘅設計。大家而家全世界都講緊真空啊，要買真空機、真空袋，但係呢一個 AnyLock 嘅保鮮袋，佢就唔需要借助任何輔助工具。大家望住呢兩個箭嘴位，呢兩個箭嘴位係個專利設計，佢識得自己會去排氣，佢只要配合翻 AnyLock 就可以做到一個真空嘅效果。拉翻呢兩邊，佢就可以自己排氣嘅效果啦。唔需要再用吸塵機，唔需要再用嗰啲泵嗰啲真空盒，佢就做到一個真空嘅效果。咁食唔晒嘅花膠、魚翅、燕窩、海味，你就唔需要再一啱二啱擺落雪櫃，做到一個100%保鮮嘅效果咯。仲有喎，呢個 AnyLock 嘅保鮮袋，麻煩大家唔好同我用一兩次抌咗佢。呢個袋可以由零下20度去到110度，可以循環再用500次以上。大家可以望一望，成個袋承受到200磅嘅壓力。當然你擺唔到200磅嘅雞落去啦，咁你就可以話俾你聽，拎到邊去到邊，用到邊，用到佢殘，用到佢爛先再去換。咁 AnyLock 除咗 AnyLock 呢種產品之外，我哋仲有一個叫做 CarryLock。而家熱天到啦，大家咧好中意去旅行游水㗎，呢個就等於你一個水桶，佢同 AnyLock 嘅用法都係一樣，都係咁樣拉出嚟。但係呢個 CarryLock 佢就可以承受容量有6500ml㗎，6.5公升。咁你唔係淨係愛嚟裝水啦，你可以當佢大水桶用。有時釣魚啊、爬山啊、游水，用完之後你接翻埋佢就可以啦。甚至去巴別橋燒嘢食，唔係淨係愛嚟擺水嘅喎，可以擺埋食物、乾糧，任你點樣用，亦都係咁樣用嘅啫。不過佢天生多個嘴，可以喺呢一邊同你倒翻啲水出嚟，非常之方便可靠，而且非常之好用。用呢個可以承受到500磅嘅力，我一樣係可以咁樣踩落去。大家記住咧 ，AnyLock 咧係一個環保嘅原料樹枝，可以耐高溫、耐低溫。大家見唔見到我呢個叫做酷樂啊？係咪好有型咧？而家我哋全世界去游水啊、踢波、旅行、跑步都要孭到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。呢個酷樂就係俾大家一個方便，將你嘅銀包、鎖匙、電話、相機用法全部同 AnyLock 都係一樣，就咁拉出嚟，而且可以防水，可以去到水深50米，非常之方便。咁你去到邊咪打到邊，玩到邊，非常之方便，防水可靠耐用。咁呢啲就係我哋所有 AnyLock 嘅產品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